啦，各位聽眾大家好啊！嚟到我哋今個星期三嘅靈王府，又係我高迪安喺度主持呢個節目啦。咁今集就好開心啊，有好多嘅嘉賓啦，特別嘉賓上嚟啦。咁就呢個嘉賓係邊度嘅人咧？咁就係澳門嗰邊嘅喎。可唔可以開句聲講句嘢噶嘛 ？Hello， 你好， Hello. 大家好。哇，好正！人人也叫他高迪安，高迪安，舉世仰望。送俾你噶，中唔中意啊？多謝，你突然間咁樣講，我嚇一跳啊！真係，突然間咁樣唱，我嚇一跳真係。哇，我未試過。哇，唔好咁講，我未試過開始節目嗰陣時有人唱歌俾我聽，唔係悼念我啫嘛。點會啊？我等你記得我嘛。實會記得，把聲好甜。多謝晒。係啦，咁今集咧，我哋就可以揾到啱啱咧就喺我哋 Open Sky Radio 咧冇幾耐之前咧將佢嘅節目聯播喺我哋個台嗰度嘅澳門街嗰邊嘅各位主持啊，咁就啱啱嗰把聲好好聽嘅咧，又甜嘅咧，係邊個咧？自我介紹一下。你好啊，我叫慕容米雪。係，跟住係咁。我哋仲有其他主持嘅出聲啊！我哋做嘉賓嘅出聲，唔好意思。大家好啊，我係澳門街嘅客串嘉賓。咁我每逢1、3、5嘅單數集數都喺度嘅。咁我叫司徒文進，咁我係一個風水師。咁我仲介紹啊，其實仲有我哋另外一位同行喺度噶。係各位聽眾，大家好，我叫司空如水。我同阿司徒文進其實係兩兄弟。唔係，唔同門派㗎，大家。我哋發嘅係兩兄弟，唔同門派啊！不過咧，我哋都係種嘢嘅。係。我哋係種乜嘢㗎？種乜嘢㗎？嗱，我哋係種心機嘅。哦，係。原來如此。即係我哋咧對外講咧講得好聽啲都係話我哋做工程啊，即係例如打地洞啊，例如即係早排咧好興啲環保咧掘窿嗰啲咧，其實我哋都係即係做嗰類型嘅嘢。我即係做鑽探嘅。係啊，勘探可以咁講。嗰陣你點識㗎？司徒文進。我哋咪爭個位咯。係啊，爭個聽打咯。唔係爭個龕位啊。係啊。係啦，因為我哋要幫個客，我哋另外平時有個嘉賓咧，佢就賣龕位嘅，咁就今日未上到嚟。因為澳門街咧其實係一個好專業嘅鬼故節目嚟㗎，係嘛？咁就會講澳門嘅靈異事件啦，咁多個賭場入面嘅古怪事蹟啦，仲有啲乜嘢啊？澳門一啲掌故嘅鬼故啊。係。其實澳門街真係講呢啲嘢嘅咩？其實阿高迪安不如咁啦，因為咧通常咧應該啲聽眾咧都係中意聽女仔講嘢，不如我哋俾翻我哋澳門街嘅代言人啱啱把聲咁甜啊，真人咧其實都好甜美㗎。咁慕容米雪小姐咧介紹下澳門街係個咩節目好唔好啊？係。好唔好啊？冇問題。其實澳門街係一個資訊娛樂並重嘅節目。因為我都知道你哋本身開始澳門街咧係主要上都係講下啲澳門嗰邊嘅鬼故嘅，跟住亦都會講下嗰啲，因為我知道司徒文進啦，咁佢自己都有對玩具嗰啲嘢都好有興趣啦，咁亦都會喺節目入邊講下啲玩具啊，甚至乎又講下啲時事咁樣嘅嘢嘅。咁當然啦，請得你哋上嚟我靈王府嘅節目，梗係要講下啲鬼故啦。因為so far嚟講咧，我都之前都有可能有請嗰啲嘉賓講下啲鬼故，係咁已有拉過些少澳門噶啦，但係咧就好彩啦，今日咧有你哋可以講多啲有關澳門嘅鬼故啊，絕對好啊！咁就係俾啲聽眾可以知道啦，因為我都知道司徒文進哥你係喺賭場入邊噶嘛，所以你都知道有好多賭場入邊嘅鬼故喎。其實咧即係上次咧你都聽過啦，我好似去過人王啊，同阿 Edwin call sofa 做節目啦。係啊。咁我都知阿 Edwin 都同你 call sofa 做過節目㗎，係嘛？佢做過我一集嘉賓咁咯。係啊，咁因為咧譬如我都係㗎啦，譬如你哋你同 Edwin 都係做靈異嘢咧，通常都係話喂，一上嚟講啲澳門嘅賭場嘅鬼故啦，咁但係其實賭場鬼故咧。其實我已經咧喺唔同即係之前嘅平台咧，澳門街集數咧都提咗唔少啦。咁所以今日咧，既然我哋咁齊人咧，就咁樣啦。我想開頭嘅時候咧，就佢哋分享下啲澳門地道嘅鬼故先，或者係佢哋嘅親身經歷。咁跟住咧之後咧，我都會分享兩個。咁一個咧就係其實兩個都會同賭係有啲關係嘅。咁就因間咧買住張期票先，咁就因間先分享，好唔好啊？冇問題，絕對好啊！咁睇下邊個開始先啦。你哋咁一開始唔使講啦，梗係話靚女分享先啦，好唔好先？正啊！
可以俾啲聽眾可以聽下咁甜嘅聲。係啦，靚女，你快啲同大家講下你嘅經歷咯。其實呢個唔係我嘅經歷嚟嘅，就係我早幾年聽嘅一個我大學嘅同學嘅經歷嚟嘅。係。咁首先其實係好特別嘅係咧，其實佢每一日喺大學嗰段期間啦，咁我大概同佢做咗2年同學嘅，咁每一日咧我都會見到佢嘅。咁其實佢本身係短頭髮嘅一個女仔啦，但好奇怪喎，有一日佢好特別咁樣將全部音夾起晒，我就覺得咦咁奇怪嘅，你咁短頭髮，你又會特登夾起晒全部音喎？咁我就好白咁問佢，我話咦點解你今日換咗你個髮型嘅？係，我想問下咧，呢個女仔佢個頭髮咧係短到咩程度啊？其實你有冇睇過以前 Gigi 短頭髮嘅時候啊？梁詠琪短頭髮嗰陣有少點咧，啱啱掂到頸啦，但係都係應該未去到鄭伊健咁長咯。應該點樣形容啊？嗰個長度啱啱耳仔落啲啦，但係都可以紮得起少少嘅咁樣咯，但係會係好短一條馬尾咁，好短嘅嗰種。紮嚿辮仔喺後邊咁樣啦，係嘛？係啊，佢首先係夾起晒啲音，跟住咧就再紮多條辮仔喺後面咯。但係其實佢本身嗰個髮型係唔需要去咁樣做嘅，咁所以我就好奇特咁問佢，我同佢做咗大半年同學都未見過呢一個情況，咁我就問佢，咦點解你咁特別呢一排又紮起晒啲音啊咁樣，但係佢啲衫啊又冇換嘅。如果佢話佢換咗衫，咁我就諗唔通呢一個新嘅 fashion 嚟嘅咁樣，但係又唔係喎，咁所以我就問佢點解你夾起晒啲音嘅？換咗新髮型喎。跟住佢好凝重咁同我講，你唔好問我咁多啦。跟住我就更加白啦，點解啊？跟住佢話總之呢幾日呢一排你覺得我呆滯住嘅時候，千祈唔好問我咩事。我好快咁樣拉你行開一邊嘅時候，你更加唔好問我咩事，咁就冇事噶啦，咁樣喎。係。跟住我諗過呢個女仔你識咗唔係好耐啫嚇，大學嗰陣時。我當時同我做咗2年同學，但係嗰陣我就識咗佢大半年嘅。其實佢係一個好開朗嘅女仔嚟嘅，乜都講得笑，好陽光嘅。其實佢係我嘅印象入邊。係。所以我就覺得咁得意嘅，會同我講啲咁特別嘅嘢，因為識咗佢大半年都冇呢一啲事有講過出嚟啦。係。咁我就更加想問佢啦。跟住佢就細細聲同我講，佢話其實因為我由細到大咧都有陰陽眼嘅，但係我控制唔到。如果我嗰期比較黑嘅話咧，咁就會見到啦。所以你會見到我成日都戴住串佛珠嘅，其實就係為咗去增加自己嘅運勢啊，即係等佢唔會去避係啦，即係唔會時運低啊，或者等佢可以時運托高翻啲嗰種咯。咁佢就係求咗一串好似點講咧，係深紅色嘅佛珠咁樣嘅。攬住喺隻手度啊！我都見佢戴咗好耐，其實我識佢到而家，佢都一直係戴住錶同埋嗰個佛珠一齊咯。係，就戴埋同一隻手係左手嘅，我記得。係，咁你平時同佢講嘢，你都唔會話突然間會牽涉到去講呢啲靈異事件噶啦，或者係佢知唔知？即係你自己本身你個人咧係對呢啲靈異事件有冇興趣噶？其實我有啲驚嘅，其實我自己係比較驚嘅，因為由細到大咁啱咧，就係我以前細個好中意睇電視嘅，咁嗰一期嘅電視係好特別嘅。咁我哋其實澳門呢邊咧都係睇香港電視台啦。喺嗰期我睇電視嘅時候咧，佢播親都係播啲僵屍戲啊，或者啲鬼戲啊，全部都係我最驚嘅時候去播。咁我自己其實係獨生女嚟嘅，咁我成日都係一個人咧，打開到一部電視就會見到呢一啲咁樣嘅戲，跟住我其實本身對呢方面都有少少抗拒噶。哦，咁佢突然間同你講話佢可以見到咧，咪窒一窒？
有少少啦，但係佢仍然有講咗一個佢嘅親身經歷我聽咯。哇，好啊，講嚟聽下。你會唔會想聽下？我絕對會想聽啦，尤其是喺呢把口度講出嚟，更加好聽應該。好啊，咁我盡量去解釋得詳盡啲，因為其實我聽完呢一個故事都成3年啦，都好耐啦，所以我都要詳盡啲講翻俾你哋聽，咁睇下可唔可以你 get 到？你要因為一定要好似佢講出嚟咁樣，先會比較點講咧，比較有真實感啦。我嘗試去有真實感咁樣俾大家聽下啦。呢個你代入係佢咁樣講出嚟咯。好啊，我用我嚟請佢上身咁樣講翻。係。咁其實咧，咁佢就同我講話，佢好細個嗰陣咧，就已經發現自己係有呢一個能力嘅，即係可以睇到靈體一個另外係靈體嘅能力嘅。咁佢係點樣？世界啦，另外一個世界啦。係啦，另外一個世界嘅能力嘅。咁話說咧，其實佢同佢家姐咧，唔係，其實佢屋企有2個女嘅，一個就係佢，一個就係佢家姐啦。咁佢同佢家姐差一年到嘅就係個年紀。咁當時咧，咁佢爹哋媽咪就唔喺澳門做，係啦，唔喺澳門做嘢嘅，喺外地做嘢嘅。咁佢就係同佢嘅阿嫲同阿爺同家姐同佢一齊住啦，4個人。咁當時咧，佢大概5歲到啦。咁佢就同佢家姐係同一間房。佢話俾我聽咧，佢哋係瞓碌架床嘅。咁佢就係瞓上格啦，佢家姐就瞓下格嘅。有一晚。佢話大概係應該夜晚瞓覺前咁上下啦，咁得佢同佢家姐喺個房度玩，咁佢就見到佢家姐喺下格床瞓咗，咁佢自己又未瞓，跟住突然間有一男一女係小朋友咁嘅樣嘅喺佢個床邊度出現咯，咁嗰2個人咧就係即係佢而家形容翻，佢話好似。佢話有顏色嘅，有顏色嘅，有顏色，即係唔係半透明啊，或者係灰色嗰啲咁樣嘅。係有顏色嘅，點解我會知道佢有顏色咧？因為佢有形容過嗰2個人嘅樣俾我聽咯。係。佢話係好似，即係我聽翻啦，就係我哋啲紙紮公仔咁嘅樣嘅咯。哇！佢話係兩個面額嗰度咧係紅色嘅，係大紅色嘅。哦，即係好似人哋殯儀館出邊嗰啲紙紮公仔，咁佢兩邊都係有兩笪紅嘅腮印喺度啦。係啊，就係咁樣嘅。跟住一男一女，佢話嗰個女仔好似係着粉紅色、紫紅色嘅衫啦。係。嗰個男嘅咧就着藍色嘅衫嘅。嗯。但係細路仔咁樣樣嘅，係細路仔咁嘅樣。佢話佢嗰陣係5歲，咁嗰2個即係去佢床頭嗰2個人咧個年紀同佢相符嘅。嗯，跟住嗰個女仔就開聲同佢講，佢話：咦，你睇下外面。跟住佢就叫佢望出個廳度，因為佢咁啱嗰個碌架床咧，佢嗰個位係可以啱啱好望出到去個廳嗰度嘅。係。跟住佢話：咦，你睇下外面有好多小朋友喺度玩緊啊！跟住佢話佢突然間見到個廳嗰個位係完全係變晒咯，係一個綠油油嘅草地啊，有好多小朋友喺度玩緊喎，真係。跟住佢話：你跟我嚟啊！跟住佢話：我叫埋我家姐跟你嚟啊！跟住佢話：你家姐出咗去咯，我帶你出去搵佢啊！咁喎。跟住，但係我嗰陣我個朋友咧，佢得5歲，咁其實佢當時唔知咩叫自殺公仔㗎，佢就係見到有2個小朋友咁嘅樣，同佢講話，佢家姐出咗去外面，有好多小朋友玩嘅地方嗰度等緊佢一齊出去玩喎，咁佢又真係見到有好多小朋友喎，跟住呢個女仔話要帶佢去，跟住佢就冇猶豫，佢話好啊，我跟你出去搵家姐啊，跟住。突然間叭一聲，佢就喺上格床跌咗落地下啦。OK，咁其實佢係啊，你頭先有講過話佢喺碌架床嘅上格啦。咁佢見到嗰2個細路仔，咁其實佢係有少少聽落會唔會佢係浮起，跟住浮喺個床邊同佢講嘢啦？其實佢冇解釋得咁清楚，但係佢肯定佢係同佢同水平嘅咯。咁我諗應該同水平啊，因為佢係正面咁樣望住嗰2個人嘅。同一個水平，咁佢喺上格床咁正常，可能一係佢係浮起，一係佢企喺佢張床度嘅啫。
係啦，哇！呢個我就覺得驚嚇喎呢個，即係佢係引佢跌落床咯，其實。佢係咁講，跟住佢跌咗落床，其實佢本身完全唔知咩事嘅，跟住佢跌咗落床之後，咁佢就痛啦，跟住喊啦，跟住佢阿爺阿嫲聽到聲即刻衝過嚟去睇佢咩事啦，跟住就問佢：你做乜咁曳啊？做乜跌落床啊？你做乜喺個上架床度跳落床咁危險啊？咁樣，跟住我個朋友就解釋俾佢聽，佢話我啱啱有一個女仔一個男仔咧嗌我出去同外面同啲小朋友玩啊，跟住佢阿嫲開始有啲驚啦。係。有乜理由會有個人入咗我哋屋企？唔通有賊？跟住佢就話：邊度有人啊？你喺邊度見到有人啊？因為其實佢阿嫲阿爺應該係以為有賊或者點樣嘅。跟住佢話冇啊，佢話帶我出去揾家姐啊。跟住佢阿嫲阿爺望下架床，你家姐咪喺度瞓緊覺咯。點咁做乜出去揾家姐啊？你係咪玩啊？跳落床就話唔係啊，嗰一個女仔紮住兩條辮，塊面紅卜卜咁，着住件紅色衫，同埋一個男仔又係同佢差唔多大個，着住藍色衫。佢話外面有好多小朋友喺度玩緊，跟住家姐都出咗去玩，叫我跟埋佢一齊出去玩㗎。跟住佢阿嫲阿爺就開始驚啦，因為佢聽到佢嘅形容，咁簡直我哋大人就知道係紙紮公仔咁嘅形容啦。梗係驚啦，超驚。跟住佢阿嫲阿爺就講話：我同你講，小朋友唔可以咁啊！以後有邊個叫你出去，你都千祈唔可以出去。我唔准你出去嘅，你聽唔聽到？我唔准你出去。跟住就由嗰陣開始咧，佢就求咗串髮珠俾佢帶到而家咯。咁話說點解佢嗰日咧？係咯，話說點解佢嗰日會去紮起晒個頭咧？係就因為佢除咗呢一次嘅經歷之外啦，佢之後都遇過幾次嘅經歷嘅。咁就佢有去問過一啲類似神婆一啲，我唔想見到啊，可以點樣啊？咁佢就話保持你嘅時運高咯。明啦，咁係啊，因為佢啲頭髮遮住咗個額頭，咁你如果講運勢啊或者時運高低嗰啲咧，咁你如果啲頭髮遮住嗰個額頭嘅話咧，咁就唔係咁好嘅，真係會比較黑仔啲嘅。咁所以佢就紮起條辮啦。呢個就係佢同我講點解佢紮起條辮嘅故事。明白。哇，OK 喎，你一開始講過呢個都幾驚，即係大家聽眾可以想像一下，如果瞓下覺，突然間突兩個頭出嚟，跟住係紙紮公仔咁嘅樣，你唔驚嘅真係。我啱啱聽到咧，我有啲覺得即係啱諗到，你知唔知最恐怖係咩事啊？係咩事？就係連張床都係紙紮嘅。有咁嘅可能，有咁嘅可能性。都係紙紮㗎，個問米破都係紙紮㗎，你所見到嘅嘢都係紙紮㗎。你有冇睇到佢叫 Matrix 啊？就係講個紙紮嘅世界。有可以整個咁樣紙紮。先真係好想諗啊！其實個細路仔，你話佢過去同佢講嘢，係咪好似 Iron Man 咁樣凌空飛起浮住去同佢講嘢嘅咧？我反而想知道咧，當其時個細路仔喐嗰陣時咧，會唔會有啲紙紮嗰啲紙嗰啲聲咧，扎咁樣嘅聲咧？唔係嗱，因為我自己咧，其實以前咧，我好耐咧都玩過一樣嘢叫 cosplay 啊。咁通常 cosplay 係啲靚女咧着啲Lolita 咧，着啲賽車女郎衫去 cosplay 嘅。咁我哋男嘅可以玩啲乜啊？咪就係整機械人咯。咁我以前都整過金剛鼓啊。我冇整過變形金剛，我整個渣古，整個大魔。咁跟住我當陣時咧，其實咧我都係用呢個紙紮嘅技術咧去整嗰隻6字形高達出嚟㗎。咁我發覺咧，原來紙紮同紙紮中間係唔會有紙嘅聲嘅喎，你喐動嘅時候。係㗎，唔會有，會有㗎。不過咧就好熱嘅，你紙紮，因為啲紙其實係一啲好密密透風嘅。係啊，不過好耐啦，我講緊我係已經係97年、98年嘅事咯。呢個你 share 啲相出嚟睇下喎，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好中意睇啲。邊有相機㗎？唔係邊有數碼相機㗎？呢啲 N 年前嘅嘢，嗰陣時仲係菲林機。即係阿司徒文進係着住嗰件嘢扮6字形高達啊？係喺會展咯。我諗我係香港，我諗第一個走去整成套係用紙紮一隻高達同埋渣古出嚟嘅人。咁你嗰陣時係拎嘅武器109龍炮定係飛彈頭？我嗰陣時咧係整大魔同埋渣古嗰啲火箭炮，係攞支水喉通，跟住再噴咗 DIY 咯。真係水喉膠嗰啲。跟住另外咧激光劍好簡單啦，一支熒光嘅掃把，跟住另外自己 DIY 個劍柄咯。其實我諗緊一樣嘢啊。
咁我個同學咧見到紙紮公仔咁驚訝咧，我相信佢見到你嗰個造型一樣咁驚訝嘅。佢見到而家嘅仲驚訝，因為其實我都係紙紮嘅。哇！出得街啊！一落雨唔出得街啊！先係緩和下先，因為其實我本人咧，其實咁多位聽眾，其實我叫司徒文進啦。咁呢個節目咧，本來就係我做主持嘅澳門街，咁但係因為我懶啦，所以我揾咗個靚女，咁我揾咗我嘅最愛出嚟去做呢個節目代主持人，就係冇用米書啦。咁樣咧，其實咧，我自己嚟計咧，我係好驚做啲鬼故節目㗎。咁但係奈何咧喺澳門街咧，發覺原來最多人聽。每次一講鬼故咧，就好多人聽，甚至乎啲收視啦、啲收聽率咧、啲 download rate 咧，係平時嘅2-3倍啊！係呢個絕對係。係啊，咁變咗原來好多人中意聽啲咁嘅嘢，但係我自己係好驚喎，咁我咪次次都揾啲嘉賓上嚟咯。咁所以咧嗱，啱啱話靚女講完咧，我決定即係嚟緊咧就要等我哋嘅技術資源人員啦，亦都係我嘅好兄弟啦，阿師兄。魚水叫阿水啦，叫阿水啦，師傅啦，唔好叫師傅啊！係啊，我真係師傅啊！等阿水哥咧分享下佢嘅故事好唔好啊？好啊，得啫。嗱，咁我就講咁我又講啲係關於澳門就掌故少少、歷史少少嘅鬼故啊。唔關基佬事。唔關，點解關基佬事咧？阿水哥好似係澳門同性戀協會嘅理事嚟㗎嘛？唔係，我唔係左手，唔係斷背嘅。你知唔知啊？我想對住10幾萬聽眾講一句比鬼故更加恐怖嘅説話。水哥，我愛你。哇！所以我幫你加啲 effect 喺呢段度。你哋食翻啖先啦。係啦，幫你加回音啊！好嘛？緩和完啦，快啲，繼續你恐怖嘢先。嗱，我又講一個關於我相信好多聽眾都知澳門有一個好出名嘅名勝古蹟叫大三巴。係知唔知叫大三巴觀音像媽閣廟。真優美。嘴都圓，買手信。我哋而家唱過咗龍啦，大三巴舊。即係大方嗰度咧。冇錯。係。咁就呢個故事咧就發生喺咧20-30年代嗰陣時嘅。係。咁即係咁嗰陣時咧就啱啱喺大三巴附近咧，咁其實有啲住宅嘅，咁就有一家人咧就即係啱啱搬咗去嗰度，搬咗間屋，咁就喺地下，即係佢哋就住地下嘅，即係類似鋪位咁啦。嗯哼，咁樣咧就但係搬咗嚟咧就好出奇喎。咁其實佢呢家咧就有即係阿爹哋媽咪啊，有個小朋友同埋有個爺爺嘅。係。咁樣就但係個爺爺咧就發覺咧，點解搬咗嚟呢度之後咧個小朋友咧就成日匿埋喺房咧，就唔會出街同其他人玩嘅咧？哦，即係佢之前係會成日出街同啲小朋友一齊玩嘅，唔會成日留喺屋企嘅，係咪？係啊。嗯哼。哦，即係突然間變得唔開朗啦。係啦，突然之間點解哇個孫變咗宅男咁咧？係啦，咁就阿爺爺就問個小朋友：喂，阿強仔啊，點解你依家唔出街玩嘅？跟住阿強仔就話咯，冇啊，喺呢度都即係喺間房入邊都好玩啦。有個伯伯陪我，跟住咁阿爺就伯伯咩伯伯啊？伯伯陪我玩咯。係，但係間房應該係冇其他人㗎啦，係嘛？係啊，冇其他人。咁樣就跟住就阿強仔就帶咗阿強仔就叫嗱爺爺你入嚟啦，我介紹伯伯你識啦。係啊，真係要報警㗎嘛。唔係咁咧就原來咧嗰間房咧因為佢地下嚟㗎嘛，咁原來後邊咧就張床，即係佢後邊咧就有個窿。係啊，張床下後即係張床下即係個床板咧下邊有個窿喎。係。咁樣咧就跟住個小朋友走咗入去啦，咁我爺爺就梗係跟住入去啦，睇下阿強仔走咗去邊啊嘛。係。係。走咗入個窿入邊。係啊，即係即係個窿大唔大㗎？大概1米乘1米度啦。我哋俾兩個字佢，A 度。係啦。哦，哇！即係佢間屋入邊嘅床下低會有個秘道出嚟。冇錯。哇，係。我講解下嗱，有少少歷史因素啊，因為當陣時咧，
其實葡國咧就統治咗澳門400幾年啦。咁其實以前咧係一個即係兵荒馬亂嘅時代，其實葡國西洋人啦都係靠海盜嚟起家啦。咁其實做得海盜嘅點知葡國老一飯啦、荷蘭、日本即係啲流寇啊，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啊嘛。咁嗰啲傳教士咧，其實就會好興嚇喺自己嘅屋啊，或者係即係有啲啲住宅啊，或者啲 building 入面咧，就會畫一啲唔同嘅秘道啊。咁就會通向唔同嘅地方啦。咁呢啲秘道其實有好多條，相傳全個澳門其實有400幾500條秘道㗎。哇！咁有好多可能係隱藏於民居之中㗎。咁就呢個少少嘅補完咧，補完啦。咁就阿水哥繼續講翻。係，同埋啱啱好咧，佢其實大三巴咧，佢嗰間屋咧就係啱啱好係以前澳門咧，即係葡國人嗰度咧，其實有個城牆咁圍住澳門嘅。係冇錯，啱啱就喺城牆出邊嘅。哦，嗰個城牆咧，其實咧而家都仲有好少大三巴隔離你見到嘅。係啦，大三巴隔離其實嗰埲磚牆咧，其實就係佢哋嗰啲城牆嚟㗎。哦，知道。咁其實嗱，即係有興趣嘅聽眾咧，譬如去澳門旅遊嚟睇下啦。嗱，佢嘅城牆咧，其實就係即係最經典啦。以前咧，我哋叫咧，即係中世紀嗰啲點講啊？佢嗰種堆砌法咧，就係嗰個石頭與石頭中間咧，其實係混有即係以前啦冇紅無泥嘅時代啊，佢係有一啲下面係沙，而上面咧係一啲類似係泥啦咁嘅混性結構嚟嘅。咁所以演變到佢埲牆咧，其實咧係會有好似賽馬黑化咧咁樣唔同嘅鴛鴦色嘅。咁其實咧，一般咧就其實會係一啲即係比較耐嘅地方，例如譬如話德國啊，或者譬如波蘭啊，一啲以往即係仲保留住啲城堡結構嘅地方，會見到呢啲建築。咁澳門咧係好少數亞洲地方係仲係有少少俾你睇到嘅咯。哦，哇，明白，犀利啊！好歷史啊！突然之間好似變咗，突然間變咗歷史堂。係，但係佢之後做咗啲乜嘢咧？係啦，但係就係。入咗個隧道，即係其實我想知道咧，佢一路見到個阿伯係真係阿伯嚟嘅。係。哦，阿伯真係阿伯嚟嘅。係。跟住係見到一個係即係着住傳教士衫咁嘅即係50-60歲咁嘅老人家啦。咁但係就冇即係冇啲咩透明啊，冇嗰啲嘢嘅，都幾實嘅。堅白嚟嘅。係啊。係。咁跟住，跟住個爺爺見到就咁，但係個爺爺見到之後咧，就見到個阿伯咧慢慢消失咗咯喎。佢消失嘅方式係好似啲煙咁慢慢消失，定係飛咗咁樣嘅？前面跟住唔見咗，定係？梗係慢慢咁飄咁樣。即係慢慢好似一縷輕煙。哦，散去嘅。係。哦。係啦。咁就真係鬼嚟喎呢個。靈體啦，我哋俾個靈體啦，傳教嘅靈體啦。咁跟住就佢哋兩個人孫咧就一路向前行啦。咁結果行咗出嚟，真係大三巴隔離喎。係，即係直情嗰條秘道通翻出嚟大三巴隔離嘅。係啊。咁但係嗱，我想問一個問題啦。咁你通翻出嚟，咁佢出面都有啲遮遮掩掩㗎係嘛？如果唔係嘅話，咁其實其他嘅人或者動物啊、啲狗啊都可以透過秘入到屋企嘅喎。有遮遮掩掩。係。哦，但係其實係，即係其實依家咧喺澳門嗰邊咧，咁會唔會話都有好多呢啲咁樣秘道係好多人知道㗎？有好多俾人封咗，係俾人封。依家據我所知，嗰附近咧係有條嘅，但係就大炮台，即係大三巴隔離咧，就有個入口嘅，咁就係去到關前街，即係嗰個叫。食羊腩煲度啊，係啊，草堆街啊，未到草堆街前面啦，關前街啦，係啊，即係食羊腩煲，其實以前啊食狗肉嘅，不過後尾變咗轉賣羊啊，就係狗肉檔，禁咗唔食，就係狗肉檔隔離，狗肉檔隔離咯，穿翻出去咯。咁跟住側根，其實喂側根咧嗰次大家想睇翻咧，其實可以上翻澳門街 Facebook 嗰個專頁咧，阿毛米雪咧有時都會登翻啲相咧。早前有一輯咧，好正啊，着條牛仔短裙嘅，就係喺嗰個大三巴嗰條秘道隔離。嗰啲樓喺度影嘅，就係直情係 exactly 就係嗰個位啦。係，其實佢嗰度咧以前有間廟喎，你知唔知啊？有間廟，但係真係唔知係拜乜嘢神，好怪呢個。係啊，啲人相傳話拜羅剎，不過後尾就已經係移平咗嘅咯。即係好少廟係拜羅剎咯，啲人話。即係係啊，我覺得好怪啊。羅剎教火人邪神，真係唔知啊呢個。
羅剎咩樣啊？羅剎咩樣啊？咪司徒文進咁嘅樣。唔係咁講翻古仔啦。咁其實就咁之後啲人就睇翻，咁其實就原來係因為咧嗰陣時咧其實大三巴咧就係一紮日本人起嘅啲傳教士，因為嗰陣時日本鎖國咧，咁就好多日本嗰啲天主教徒咧就移居咗嚟澳門，即係移居咗嚟澳門呢度咁避嘅。係。咁樣就佢哋就喺大三巴嗰頭咁樣聚居，咁樣就好可能咧，嗰個爺爺見到嗰個老人家咧，即係見到個伯伯咧，就係嗰啲日本嘅傳教士啦。哦，即係講日文嘅，係啦，即係你見到佢就懶大咗喎咁樣。咁佢個孫係咪學識咗日文啊？之後唔知喎，我啱啱想問。哦，咁但係其實佢個孫係 keep 住都有見到呢個傳教士嘅靈體出現嘅，同佢玩添嘅係。係啊。仲要好玩過出去同小朋友玩喎，呢個先最驚喎！玩乜嘢咧？究竟？係咪教佢日文咧？個傳教士。嗱呢個唔知啊，會唔會係有啲咩其他戀童癖嗰啲咧嚇？啱聽完咧，我覺得你知唔知最恐怖咧係喺秘道度發現乜嘢啊？係喺秘道嘅盡頭嗰度咧，發現有人喺度打邊爐喎。嚇？唔係。我應該唔係嗰條秘道嚟嘅，因為我知道仲有一兩條係真係有嘅，但係即係入邊係俾磚封咗嘅依家。松山都有好多嘅喎。有，松山有。其實咧嗱，可以再補充翻少少資料俾聽眾啦。其實而家聽眾咧去到澳門嘅大三巴咧，其實已經成為一個大三巴博物館啦。咁其實入面會有翻啲遺址啊，同埋咧會有翻咧一層層咧用透明玻璃封住，跟住入面咧係啲骸骨。嗰啲骸骨咧就係啲傳教士骸骨嚟嘅。咁啊有啲係殉教啦，有啲就係可能係死咗葬喺嗰度咯。咁其實係有翻嗰啲骸骨，同埋有翻嗰啲即係嗰啲葬咗嗰啲地方係俾你睇得翻嘅，就喺大三巴嗰度。咁就唔需要入場費嘅。咁不過咧，希望咧即係大家即係聽眾即係我哋作為澳門人啦，都咁樣呼籲下咯，有啲公德心，因為有好多即係啲強國嘅參觀者咧，即係真係嘅隨地拋垃圾啦，同埋係即係喺嗰啲地方咪喺嗰啲石頭啊嗰啲咧去寫字啊，咁就即係呢樣嘢就破壞個公物咧，其實好大鑊，因為嗰啲幾百年歷史嘅嘢嚟㗎嘛。係。呢個絕對要呼籲下各位朋友，就去到嗰度就真係要保持呢個環境嘅清潔啦。咁啱啱咧，阿慕容米雪阿靚女咧喺隔離咧就攝咗張紙仔就話要錢嘅。咁其實咧要錢咧就係佢左邊嘅澳門博物館，咁入面咧就要錢，咁就要25蚊嘅場費。咁而大三巴博物館咧，淨係俾你睇大三巴嘅結構同埋入面以往譬如傳教士啲骸骨同埋一啲大三巴嘅歷史文物咧，嗰個地方係唔需要錢嘅。咁啊可以同大家補充翻。咁就算 even 要錢咧，其實都值得睇嘅。嗰25蚊係抵俾嘅，因為入面係有好多係即係真係澳門歷史嘅嘢。咁另外咧提翻啦，國際博物館日咧每個月嘅14號咧係免費入場嘅。如果睇咗嗰個，不如去麻麻角睇海事博物館咯，細個最中意啊，又有 show 睇。都好喎。因為咁其實靈王府嘅聽眾嚟到係可以聯絡我哋澳門街嘅主持，跟住帶你哋去睇下都得個，整個旅行社。得，絕對好。因為我覺得我哋好似講下鬼故變咗做緊澳門旅遊局嘅代言人咁咧。係，話法啦，緩和下啦，因為我真係驚到震嘅，你知唔知啊？我都好驚做呢啲節目㗎。你係咪收咗小費㗎？我冇。上次咧，即係嗱，有興趣啦，阿高迪安都可以聽翻我哋即係上次都有一集咧，其實我哋係喺個空置工廠度錄㗎。咁跟住其實真係好恐怖，因為一路講咧，其實喺啲澳門舊工廠咧，雖然話真係個業主話堅稱嗰度係冇死過人啦，但係個氣氛真係好恐怖。其實我係好驚做呢啲節目，但係冇辦法要向收視低頭，咁啊收聽率係最高嘅。今日焗住點都要做落去啦。呢個當然嘅，呢個當然嘅。我反而想問下你哋咧，你哋有冇試過話做靈異節目嗰陣時咧，有遇到任何嘅靈異，即係突然間有啲靈異事發生啊？譬如話聽到聲啊，又或者係感覺到有啲嘢咁樣啊？經常都會嘅喎。講嚟聽下。你而家想唔想聽下？就我聽到啲乜嘢？你聽到啲乜嘢？聽到張台自己響喎。哦，原來如此。唔係，即係其實你有冇話試過錄完之後聽翻有啲怪聲咧？哇！
嗱，好認真，我係一個咧做完節目咧，我係唔會翻聽嘅人嚟嘅。咁但係我知道咧，我哋師兄如水咧，同埋慕容米雪小姐都係會單翻嚟聽㗎。你哋兩位有冇聽過？我次次都會帶一封聽，但係我嗰個比較弱雞啲，所以嗰啲聲唔係咁響嘅啫，所以應該聽唔到雜音。啊，不如咁啊，我哋咧其實有個不明文嘅規矩噶嘛，我哋會有獎遊戲噶嘛。不如今集就係、如果有聽眾聽翻寧王府同澳門街呢集 crossover 而聽到有怪異聲音嘅話咧，佢同我哋講翻啦。咁如果引證翻有件事嘅係啱嘅，我哋就送翻呢個禮物出嚟，好唔好啊？係頭先嗰幾嘢唔計喎。嗰幾嘢唔計嘅，係之前嗰啲。不過好似話噶嘛，倒翻轉嚟聽咧，即係好似似劇 set 帶咧，話倒翻轉嚟聽又有啲恐怖嘢聽翻出嚟噶嘛，係嘛？咁倒翻轉嚟聽，我諗都幾恐怖噶啦。可以點樣倒翻轉嚟聽啊？你有冇試過？證明你年紀細啊，真係你都未經過劇 set 帶嘅年代，劇 set 帶有兩邊噶嘛。你有冇聽過 Stairway to Heaven 咩嚟㗎？我有。啊，嚟我年紀唔細㗎啦。哦，我知啦，尹光啊，係嘛？唔係，係傳說有首歌就即係話即係佢係上去天堂嘅樓梯啊嘛。咁傳說佢倒翻轉係啦，就係會去邊咧？地獄啊！唔知啊，我冇講過啊。哇，好恐怖啊！係喎，咁啊，高迪安啊，係。其實我問下你啊，你自己有冇去過澳門㗎？哇！大佬，我好細個，其實我依家已經冇乜印象㗎啦，因為我過咗嚟美國都一段長時間，咁我差唔多真係10幾年前咯。你喺美國幾耐啊？我喺美國都已經13年啦。咦，咁你係咪喺美國三藩市啊？我係三藩市嘅呢度。咁你係咪喺美國三藩市有冇聽過一個叫福清幫嘅組織啊？嗰個我派過去嘅。係啊，你哋三藩市福清幫有個大哥叫龍心438嚟咗香港城市論壇喎，你識唔識佢啊？我嗰個人我派過去啊嘛。你派過嚟㗎？直情係你派過嚟㗎？係啊。喂，好正㗎喎，因為我睇過佢 Facebook 咧，佢同好多鬼妹影相㗎喎。係啊。哇，原來你哋三藩市啲鬼妹真係唔錯㗎喎。哇，咪先，我哋幾時過三藩市玩啊？過嚟啊。係咯。不如我哋過三藩市度蜜月啦，好唔好啊？你係咪講緊？你係咪發緊夢啊？幾時同你度蜜月啦？我哋過去參觀福清幫啊嘛。咁即係原來呢個節目係澳門街 crossover 呢個寧王府 crossover 福清幫喎。幾好啊！咁啊，喂，想問下你啊，仲有冇時間？仲有時間咧？我想阿水哥再分享多個得唔得？得，冇問題啊！你可以分享到一半，跟住我哋去廣告，跟住轉頭再翻嚟俾你講埋另外嗰半啦。都好喎，咁啊，水哥繼續啦，高話係啦。因為我呢個比較短過第二個。好啊，嚟啊！啱晒。咁咧就係又係澳門名勝古蹟喎，今次就大炮台，知唔知邊啊？隔離咯，大三巴隔離。係啦。咁你知唔知其實大炮台上面咧有棵樹咧？啲大炮攞嚟點用啊？以前咧就打海盜咯。唔係，好似係打飛機㗎嘛，唔係咩？話係攞嚟二戰嘅時候攞嚟用㗎係嘛？唔係。可唔可以講到咁高啊？你講嗰啲係佛朗機咯。哦，即係 Canon 嗰啲咯。即係真係話以前咧嗰啲咩魔道王時代咧，側個圓形嘅鐵球入去，跟住轉入去嗰啲喎。係啊，就係嗰啲。咁啊，如果啲聽眾對呢個遺址有興趣啊，可唔可以講下地理位置喺邊度咧？其實就喺大三巴隔離，大三巴喺山腰，佢就喺山頂。哦，係咪有個教堂喺上面啊？唔係，以前係天文台。天文台嚟嘅。以前。咁你繼續講下啦，天文台係點樣咧？咁佢大炮台咧，咁佢上邊咧有棵樹喎，就比較特別嘅喎。你知唔知呢個出名啊！棵樹係黐滿晒符㗎嘛，係嘛？唔可以話黐滿嘅，咁有啲香啊，有啲神像咁咯。點解要供奉棵樹咧？嗱，千年老樹啊！嗰棵就係即係榕樹，你知唔知邊啲叫榕樹啊？知，好多唔供嘅，認真係榕樹係匿埋好多唔供。係咪好多鬚落地嗰啲啊？好陰森嘅，即係啲人話陰森嘅，其實係話陰性好重嘅一個植物嚟嘅。係啊，因為如果話啲榕樹咧，啲好耐歷史嗰啲榕樹咧，你如果鋸開咧，通常入邊真係可能會有一條好大條嘅蜈蚣喺入邊㗎。咁嗰啲又係所謂嘅蜈蚣精啦，或者樹精啦。你有冇聽過榕樹鋸開會流血出嚟？有聽過啊。係啊，都有聽過。
咁啊，水哥快啲分享下究竟樖樹有咩緣起啊？今次就唔係鋸開會流血，咁呢個又係因為我細細個喺度玩即係我細細個咧就住嗰頭嘅，係咁就聽過即係啲啲阿叔嗰啲講啦。你住樹屋噶嘛？係唔係，咁就又係話幾百年前咧，澳門咧就有隻僵屍喺度橫行喎，即係彈下咧嗰啲咧阿林正英捉嗰啲啊，係係。佢係咪着住嗰啲？開頭之前係啊，幾百年噶咯，係啊200-300年前咯，係嘛？係咪着住中國嗰啲官服㗎？類似嗰啲啦，應該都係嗰脱嘢嘅。哦，即係我以前睇咩大頭綠衣鬥僵屍嗰啲，入邊啲僵屍咁嘅樣嘅。林正英嗰啲咧，係啦，冇錯。嗯。咁咧就話說咧就有個即係咁隻僵屍喺嗰度橫行出嚟咁咬人啦。係。咁但係呢個故即係我就唔係太知道有冇即係俾佢咬咗有冇變僵屍啊？定咬咗就即係就冇咗啦。係啦。咁樣咧就話嗰陣時有個世外高人，好似姓司徒喎個道長。係。咁我哋司徒家其實好出名㗎，因為好除咗細佬係做風水之外咧，我哋嘅司徒法正師傅咧係澳門風水堪輿協會嘅會長嚟㗎。係啊，繼續啊。唔知係咪姓司徒啊？應該係。即係講緊300-400年之前。係啊，跟住。係。咁就將隻僵屍咧就韞咗喺個樹窿入邊。哦。即係韞咗喺樖樹入面。係啊。咁但係佢嗰個心機係邊個打嘅咧？冇啊，個樹窿嚟嘅啫嘛，即係普通榕樹個樹窿嚟㗎嘛。哦，即係中間個樹窿。係啊。咁佢攞啲咩封住佢啊？就係話揾啲符咯。哦。咁佢好大張。唔係，揾啲繩綁住，揾啲繩綁住，冇封住嘅。貼膠布咁嘅樣。其實啲符會唔會係好似咧以前細個睇港產片咁咧，係可以咧施法之後變大嘅？即係以前咧港產片咧有好出名。你咁啊嘛，變到。係啊，你記唔記得啊？我哋細個喺港產片有套嘢咧，叫《我和僵屍有約會》，入面有個靚女叫馬小玲咧，好似蒙米雪咁樣碌㗎。又滑可以臨兵鬥者皆陣列座前，張符咧變到好大嗰條豬邪啊嘛。哦，唔知會唔會講嗱，我諗係食過嘢嘅地方就唔係話棵樹有隻僵屍喎，反而係就係反而話又係講緊20-30年代嗰陣時啦。係就有啲小朋友玩捉伊恩，係咁樣就匿咗入個樹窿入邊。哦，咁大膽嘅小朋友真係。咁唔知㗎嘛，可能小朋友唔知點解有啲咁嘅嘢喺度㗎嘛。係。跟住出唔翻嚟。哇！其實個樹窿唔係好大嘅係嘛？唔係好大。但係匿到個人嘅啫，係嘛個窿。小朋友咯，真係小朋友。咁其實我想知一樣嘢係個樹窿好深，你望入去係望得通透嘅咧？你仲敢望？我唔知喎。你揾日去試探一下。去咗邊？出唔翻嚟意思係佢消失咗喺個樹窿度啊，神秘的樹窿啊，定係點樣咧？好似話夾掹翻佢出嚟咯。掹翻佢出嚟，咁即係有嘢啜住佢喎。咁有啲咩啜住佢啊？唔知喎呢個。其實係我就諗緊係咪僵屍啊？應該。其實會唔會係好似貪玩咁樣咧？咁塞咗個頭入個花籠嗰度，跟住要救翻佢出嚟，就好似消防鋸開個花籠，只不過今次係掹個人出嚟啫，唔使鋸開棵樹，會唔會係咁樣咧？呢樣嘢真係唔知啦，因為都係講緊20-30年代喎。因為你一講棵樹有問題，我諗起兩樣嘢。第一諗起哈利波特咧，咪有棵樹咧，魔法樹係會又係會捉人嘅。咁另外我諗起套戲啊，無頭谷啊，最尾講佢時嗰棵樹咧，係啦，棵樹會係嗰個根一打開，跟住原來係有個被動咧將人吸入去噶嘛。其實會即係其實個小朋友係點樣入咗棵樹，我係好想知。因為斷估應該唔係以前咧細個睇嗰啲咩食人花嗰啲咁，咪棵樹有個口跟住咧應該唔會咁樣啦，係咪？唔知喎，我揾日同你上去，你捐入去而家。我派慕容米雪執行呢個咁神聖嘅任務啊！佢比較嬌小玲瓏，作為女性應該好適合執行呢咁嚴厲嘅任務。唔使啦，我觀察。盜墓者羅拉嚟喎。佢絕對係聖人啊！如果係啊，佢會成日喺我哋個 Facebook 度 cosplay 唔同嘅卡通人物嘅。遲啲佢都 cosplay 羅拉嘅啦會。好正喎！你知唔知羅拉咩嚟㗎？我知啊，你係咪 cosplay 嗰個木乃伊瞓喺嗰個金字塔入邊，等我可以係盜墓咁樣啊？係啊，其實聖司徒同圖坦家都有啲淵源嘅。OK，咁我哋
講啲嘢俾你聽。今日好高興嚟到澳門街 crossover 靈王府嘅節目。係，咁你係邊個咧？我係慕容米雪。我哋仲有其他唔同嘅嘉賓嘅，介紹下自己啦。各位聽眾，大家好，我係時空如水啊！咁多位聽眾大家好，我係從事風水同埋呢個堪輿學嘅司徒家族嘅一員，我叫司徒文進。係，哇！咁今集咧就好高興啦，可以同澳門街嗰邊咧就 crossover 我呢個靈王府啦，揾到你哋三位做我嘉賓嘅。其實我知道咧，在場咧，你哋現場嗰邊咧有更加多嘅朋友仔喺度啦，但係佢哋冇出聲嘅喎。咁啊係，因為我哋通常錄節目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現場聽眾咧，有時都會嚟我哋 live 睇我哋做節目咯。其實主要咧，佢哋都係為咗咧睇我哋嘅代言人啊，就係我哋人靚聲甜嘅慕容米雪小姐。咁主要嚟都係睇佢嘅芳容啦。咁就今日其實都有好多聽眾，啲聽眾咧，哎呀唔好打我！啲聽眾咧可以喺隔離度，好似講到大三巴咁樣。係啦，啲聽眾可以喺隔離度打個招呼喎。嚟，聽眾可以講下嘢嘅喎。有冇熒光棒㗎？整個人浪嚟睇下。嗱，一班人狼就已經喺度號叫緊啦。咁見到嘅啫喎，有冇啲係見到？哇！你見到啊？我見到。有冇啲咩感覺咧嚇？有冇 feel 到啲咩感覺？因為我知道依家錄緊音嗰陣時咧，你哋嗰邊係夜晚11點幾喎。係咪有少少寒風陣陣咁咧？係啦，你有冇 feel 到隔離坐多個人咁樣？好，但係其實好怪，因為今日其實澳門係30幾度喎，但係咧唔知點解咧，我哋嘅錄音室咧而家咧係得17度嘅啫。你開咗冷氣啊嘛？哦，呢個係科技嘅問題嚟啫。係，冇錯。咁唔係，但係其實可以同你哋分享一件事，就係話咧，我即係之前咧都試過錄音嗰陣時咧，咁我係請兩位嘉賓上嚟，咁我呢度錄音嘅地方咧，咁坐喺度錄啦。咁其實我呢度錄音咧就應該係冇好似你咁先進㗎啦，我呢度幾簡單下嘅，咁就係喺我屋企嘅其中一間房度錄音咧。咁都試過錄下音咧，突然間係好似湧咗好多人咁樣坐咗喺度咁。因為當其時我請上嚟個嘉賓咧，咁佢係有陰陽眼嘅一個女仔嚟嘅。佢就話咧，上嚟嗰陣時咧係睇住10幾20人一齊入間房度咯。哇！你而家驚唔驚有10幾20人坐喺你附近聽緊你嘅節目咧？我已經慣咗啦，因為嗰次佢係直頭話，有個坐咗我隔離啊嘛。有冇講我係咪靚女啊？我唔敢再問落去。因為我試過我做 mixing 嗰陣時咧，係有嘢係由我隻腳下底摸上嚟㗎。會唔會老鼠經過咧？冇啊，我間房係冇老鼠。係慢慢由小腿跟住摸到上膝頭，再摸上大髀嘅。哇！冰凍嘅隻手係。咁你啲聽眾都幾瘋狂㗎喎。咁我諗唔係聽眾嘅話，嗰個我喺度整緊 mixing 嘅，即係做緊啲後期製作嗰陣時冇得摸，我好驚嘅大佬。同埋我試過，即係其實我試過我錄音嗰陣時係出現過好多嘅奇怪事啦，又試過有人敲門啊，跟住有人敲窗啊，但係我係2樓嘅，跟住亦都有試過話個雪櫃門自己開自己閂咁樣。哇！會唔會係因為你講咗太耐靈王府，所以佢哋都當咗呢度係一個聚集地咁樣咧？都有咁嘅可能性嘅，因為我間房咧，我部電腦上邊咧有個類似溫度計咁樣咧，係即係未做節目之前咧係個溫度都 OK 嘅，但一做咧就會變凍噶啦，所以我都係信如果做呢一類型嘅節目嘅話咧，就會有啲朋友仔過嚟聽下噶咯。咦，阿高迪安啊？其實咧，我細個咧，我有份工，我係好想去投考，但係咧嗰份工係得美國有。我好想問下，即係你喺美國啦，咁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即係點樣可以考入去得唔得？嗱，唔係講緊唔係福清幫啊，唔係三藩市嘅福清幫啊。但係你嚟到我保薦你入去，都係特殊部門嚟㗎，捉鬼敢死隊 Ghostbuster。
係啊，同埋即係我想，其實好想知其實米芝蓮同呢個捉鬼敢死隊嘅關係係乜嘢？點解會咁似面不可嘅？呢個我唔知啊，但係你首先你可以 cosplay 嗰套衫出嚟先咯，cosplay 埋嗰即係你指我 cosplay 米芝蓮啊？唔係，我係 Ghostbuster 捉鬼敢死隊，咁應該掂啊？你孭個吸塵機喺背脊咯。我諗起忍者龜。咁大家已經知道咗我相貌嘅秘密，咁真係呢個節目真係唔出得街啊！喂，咁啊，我哋閒聊完之後，應該翻嚟呢個恐怖嘅時間啦，嚴重而唔係應該係隆重而嚴肅嘅分享時間咯。係啦，咁即係頭先阿米雪講完啦，阿水哥又講完啦，到你咯。好啊，阿司徒大師。咁啊，其實喺進入呢個即係分享呢個個案之前咧，不如講少少關於我個人嘅嘢先好嘛？其實幾邪下嘅。咁就因為其實我本身咧我就即係個命格啊，細個咧咁啊已經係咧，即係大家都細個都有聽呢個即係讀即係呢個《三國演義》啦。咁《三國演義》咧其實咧就分係魏、蜀、吳三個國家係咪先？係啊。咁啊，我細個其實我嘅命格咧就係即係師傅亦都睇過咧，其實就係三國時期咧，咁啊其中一個啊吳國入面嘅一個幾早過身嘅一個武將啦，就阿孫權嘅阿哥孫策啊。哦。咁啊呢樣嘢咧，咁啊其實我細個都好細個已經，譬如話有時發夢啊或者點咧，都可能會夢翻啲相關嘅嘢咧。我自己都寫翻喺 Facebook 入面嘅。咁就咁所以咧，其實因為我本身即係個命格關係咧，其實由細到大咧，我就唔拜得關公嘅。因為其實關公咧，其實如果大家睇過三國都知，其實關公最尾遇害咧就係喺吳國㗎。咁就係咧，吳國咧就係即係孫權啦，咁佢哋呂蒙啊，即係佢哋一啲吳國嘅將領啦，就係去捉拿咗呢個關羽父子，跟住就斬咗佢個頭落嚟咯。咁變相其實我由細到大咧，其實都係唔可以去直接去拜關公嘅。咁樣咧，咁就講緊啦。咁我本身即係呢個孫策啦，咁歷史上咧都係喺佢即係26、27歲嘅時候就過身噶嘛。咁所以其實我自己亦都係咧，會係有個大劫噶。咁其實我好好彩過咗㗎啦，係好好彩。其實大劫就過咗，咁但係亦都唔好彩咧。其實我而家咧，我本人咧，我就係斷咗手同腳嘅。咁變相其實我即係我用拐杖嚟行路，同埋本身即係隻手都係即係冇咗力㗎啦。咁就即係斷咗手啦咁樣。咁當陣時其實咧，我想分享翻咧，其實就即係之前嚟計啊，我由細到大都唔拜得關公㗎。咁就但係你知啦，有時做嘢啊，或者譬如即係好多時中國人嘅社會好多範疇都會係啦，都要拜關帝嘅。咁其實無論黑白兩道啊，係啦，冇錯。咁其實咧我自己其實就即係好坦白咁講啊，譬如我去到嗰啲關帝廟啊，或者係點樣咧，我都會係覺得係周身唔舒服嘅，即係個感覺其實就好似去到醫院咁樣，係覺得咧有壓力嘅。係啦，好唔自在，好有壓迫感嘅。咁我好細個時候，即係講緊其實我4、5歲，我已經係咁噶啦。即係譬如去旅行咁樣入關帝廟度拜咧，我都唔願意喺入面度留啊。咁啊行留多陣都唔肯嘅。咁去到大個少少啦，咁之後再睇翻就知，原來係即係個命格嘅問題啦。咁啊，其實我講緊咧，我即係有2個幾嚴重嘅意外咧，都係咁邪啊。其中一次咧就係當陣時啦，咁就即係有個朋友啦，咁就同我講就話求咗塊玉俾我，就叫我袋住喺身嘅，就話係即係愛嚟係辟邪定乜嘢咁樣啦。咁其實一番好意啦，咁嚟計，即係唔好話朋友，一位長輩啦。咁當陣時咁你一位長輩咁樣嚟計，咁我亦都係接受佢好意啦。咁就袋住咗塊玉啊。咁塊玉咧其實就係有個利是封定係有個符咁樣紅紙包住佢咁俾我㗎。咁我當陣時一直袋住喺身，我冇留意到啦。咁跟住去到咧，我覺得嗰陣時咧，咁啊有個車禍，好嚴重嗰件事。咁我車禍嘅時候咧，咁我就即係撞到啦。咁我當陣時嗰塊，即係嗰個係個人咧喺失去知覺之前咧，咁嗰塊玉啦，同埋嗰個護符跌咗出嚟。咁當陣時咧，我臨暈，即係個人臨昏倒之前咧，最尾一眼睇到嗰塊玉，原來係關帝嘅玉嚟嘅。吓？
係哇！咁其實嗱，即係唔怪得嗰個老人家，因為其實佢唔會知啦。因為其實本身我以前都唔會話一般係同啲人去透露。咁當然啦，譬如我識咗我好耐嘅朋友，譬如好似講緊阿水哥啦，或者無米雪呢啲，我識咗真正生活入面識咗好耐嘅朋友咧，佢哋都會知道。咁但係一般嚟計，我都唔會話同啲人咁樣講啦。咁其實我講緊俾塊肉我嗰位老人家咧，咁即係我啲唔係即係啲點講啊，冇咁親嘅親戚咁樣啦。咁即係好心話我俾塊肉你陀住啦咁樣因為見我咁可能有排咁，佢覺得我氣息唔係咁好啊咁樣，即係話我去投嗰塊肉俾你咁樣。咁我冇留意到塊肉，因為佢包住睇唔到噶嘛。咁跟住另外有一次咧，其實係唔好意思啊，咁亦都係一個幾嚴重嘅意外，就係當陣時係我跌斷咗腳㗎。咁其實當陣時係咩事咧？咁其實當陣時我係去即係嗱，你嗰啲神台咧，咪有後面咧，咪好多時都會有張畫，就係關公同埋即係有個拎刀嘅叫周倉啦，另外佢個仔啦關平啦，咁一齊企喺度，跟住喺神台度，咁有幅畫俾人去掛㗎嘛，係咪？咁其實當陣時咧，我就係幫公司咧係拎嗰張畫嚟到係上翻寫字樓咁樣嘅。咁我冇懷疑嘅，亦都冇諗過係咁嚴重咯。咁結果咧，當陣時咧就係即係嗰個即係公司係其實係一啲舊式啲嘅樓宇啦。咁跟住咧嗰個電梯咧仲係舊式啲嗰啲咧係即係要拉閘嗰啲電梯嚟嘅。係。好舊式廠嗰啲通常都係拉閘嗰啲。咁我當陣時拎住張畫都唔夠有異樣嘅，咁但係後尾電梯失靈，咁就佢入面條纜帶斷咗跌翻落嚟，咁我就嗰陣時就係啊，咁就好彩啦，即係冇生命危險，但係跌斷咗腳啦都。哇！即係隻腳係好嚴重咁佢整親係變咗形咯。咁其實而家都係，其實我係要靠揸拐杖嚟行路，即係譬如好似慕容米雪咁嘅，佢識咗我好耐咧。其實近幾年好多時咧，即係佢都見啦，我都要揸住拐杖，佢出街都成日扶住我。咁啊冇辦法，即係但係咧，其實即係自己條命啊，咁就原來同關公咧係咁唔夾。咁但係好多情況咧，譬如你有時新開張啲鋪頭啊，或者係公司都會拜，尤其是做賭，一定好多時拜關帝啦。係啊，一定啦。係啦，咁我都係咧，即係都會係即係攞個心出嚟咁裝香咁都恭恭敬敬嘅，咁即係同翻佢即係請翻個好啊，咁啊亦都係好誠心咁上香俾佢啦。咁即係譬如話每日都會上啦，咁亦都係即係抱住個心就係我都係視你為一個神靈。咁就雖然可能大家喺好耐以前可能會係即係大家個勢力唔同，各為其主之下有啲過節，咁但係就即係有好多嘢咧，我亦都係冇意去冒犯嘅。咁啊，即係我會係咁樣嚟到去即係溝通翻。咁近呢幾年咧就慶幸啦。咁就都冇咩事發生，咁甚至乎即係可能有啲生意自己有揾涉足嘅，都有拜關帝嘅，咁都係即係我好多時我都會係叫啲朋友咧代我一齊上香嘅，即係代我上啦，即係我未必親自上啦，咁因為佢哋有啲資源因啦，好似阿水哥好多時都會幫我上香啦，咁但係慶幸就呢幾年都冇乜事發生咯。哦，咁好啲，咁啊唔知我話慕容米雪都唔上得香俾關公喎，其實。點解啊？因為我同你都係我哋同一個勢力嘅人嚟㗎嘛。係咯，我突然間哇，聽咗之後簡直呆滯住。係啊，慕容米雪係三國時代嘅小喬啊嘛，係咪啊？係 cosplay 啊？係 cosplay 小喬。OK，呢個聽眾好想睇。呢個唔算係咩靈異事件啦，係嘛？但係呢個都幾。呢個都有嗰個故事性喺度喎。有嘅，因為其實譬如阿高迪安咁，你可以譬如你加咗我 Facebook 咧，你都睇到我自己啲網址咧。我其實我係即係譬如我近呢幾年玩 Facebook，我都有係寫翻啲我以前細個啲可能啲夢境啊，包括係即係入面見翻一啲係可能三國時代嘅人啊，或者係我細個其實唔知嘅，係後尾係有時即係我去到後尾去 check 翻嘅時候，我就將啲有啲發過嘅夢咧係講翻俾個師傅知啊。咁例如嗰陣時好細個，即係10零歲時候咁見到發夢咁見到支軍旗寫住個孫字嘅，咁真係估唔到乜嘢咁。咁啊係後尾先知原來係即係有關嘅咁樣。喂，咁啊，不如咁啦，講完少少自己嘢啦。咁啊，喂，講翻一個早排啦，自己即係一個親身啲經歷。咁啊，好快咁賴過。咁啊，點解今日會講咧？因為阿水哥咧，佢都會有翻少少即係相關嘅回應啊。咁啊，其實講個經歷其實好早排上 Edmond 節目講過嘅。咁澳門街我亦都講過少少啦。就係我本身即係
夜晚咧收工嘅時候咧，咁就喺一個澳門啊叫祐漢嘅地方咧，就翻去一個叫筷子基嘅地方。咁中間咧其實咧經過個地方就叫台山嘅。咁澳門呢個台山區咧，其實會有啲係好舊嘅樓宇啦，講緊其實係成50-60年歷史嘅。咁係一啲以前政府退休嘅公務員嘅宿舍嚟嘅。咁我當陣時發生咩事咧？咁樣其實就係講緊夜晚。咁我當陣即係嗰個月咧，我就喺有啲意外。咁我咧其實就係攞啲白嘅繃帶包住個頭，因為我冚穿個頭啊。咁就我行過咧就見到有個80零歲嘅阿伯啦，咁啊戴住頂圓形嘅帽，着住件米黃色卡其色嘅褸啦，一條深啡色嘅褲啦。咁冇留意佢有冇着鞋嘅。咁就一個好實在，即係好似頭先阿水哥講傳教士個 case 咧，係一個好實在嘅一個阿伯企咗喺度，咁就用一個好怪異眼光望住我。咁我其實即係我嚟計啦，咁有時出街你話喂跌親個頭，咁跟住包住咗個頭咧，咁有時啲人都會望你兩眼咯。但我覺得佢啲眼神咧好奇怪，好空洞啊！即係睇落去咧，即係佢望我係揦揦過佢一眼，大家咧四目交投嗰下咧，你會覺得咧你好似咧望住一件冇熱量嘅嘢咁，係好空洞嘅。咁跟住咧，當陣時咧，我行過咗啦。咁我行過咗嘅時候咧，咁我忽然之間咧有種感覺，我想擰翻轉頭睇一睇。擰翻轉頭嘅時候咧，一擰轉頭，咦個阿伯唔見咗喎。咁個阿伯唔見咗咯。咁我心諗，可能眼花啫。咁我擰翻轉頭再行多10步8步。跟住我自己有一個，即係我自己性格比較即係大膽少少啦，驅使自己啦。喂，再擰轉頭望一望先。咁我咧就直情係行緊嘅時候咧，就不足1秒嘅時間即刻轉身，我見到阿伯企翻喺度望住我。哇！咁當陣時咧，我係即時擰轉身唔夠1秒，再擰翻轉身，個阿伯又唔見咗。即係你一轉身嘅時間其實唔耐噶嘛，係咪？係啊。咁於是咧，我係即時咧做一個舉動啊。其實我而家諗翻都覺得係幾得意嘅。我行翻去嗰度，我行翻轉頭，我行翻個阿伯企嗰個位。咁我嗰陣時抱住個心態咧，我就冇諗住話係咪見到靈體。我心態就係阿叔都即係嗰段時間係凌晨4點，其實凌晨4點嘅時間就被譽為凌晨3點半至5點半就係傳統最陰㗎嘛，最陰氣最重嘅時間。我就諗住阿叔凌晨你唔係咁樣玩我啊！咁我諗住行翻轉頭及下佢嘅，行到埋去嘅時候咧，原來嗰度一半實嘅牆嚟嘅，根本就容唔到一個人企喺度，同埋咧亦都係冇一個位俾，因為你正常諗啊，會唔會係佢玩我，佢就褪入去，跟住咧見我擰轉頭又褪翻出嚟，會唔會玩我咧？係咪？原來冇嘅，即係冇嗰個虛位啊！咁啱隔離其實有個巴士站，咁啊有對情侶咧喺度等緊巴士，佢哋見到成個過程啊，即係見到我行過，跟住望一望，可能望一望埲牆啦，可能佢見到阿伯啦，跟住向前又擰轉頭，跟住行翻過嚟去埲牆度。望一望咁樣，佢哋係驚到即時起身走噶啦，因為其實嗰對情侶等緊通宵巴噶。咁但係會唔會其實嗰對情侶都可能立眼見到阿伯，跟住佢見到你嘅動作，再留意下個阿伯都唔見咗咧？所以佢哋先驚到走咧？我唔知。咁其實嗰個情況咧就係講緊咧嗰個，即係我自己啦，我由細到大咧，我都會係比較係感應到咧，即係跟。即係譬如嗱，我未必會直接係好似陰陽眼，未必係好似阿米雪所講佢同學咁係見到，但係咧，我感應到身邊嘅磁場同埋熱量啊！即係其實咧，譬如我見一個新嘅朋友咧，我可以睇到佢咧，其實佢而家即係你哋所謂俗稱嘅氣息啊，就係包圍身邊嗰個能量高唔高啊？或者 New HD 係個氣場。係啦，所以上次我一見阿 Edmond， 我就同佢話 Edmond 你氣息好好喎，你又唔煙唔酒，咁另外係啦，咁我都同佢講過。另外嗰陣時，譬如就算阿蕭生入咗醫院，我都話蕭生氣息係好好嘅，即係我見到係冇問題。反而有啲人咧，真係就算佢係尤其是賭場啦，咁有啲可能係即係所謂運氣唔好或者係特別黑仔嗰啲咧，佢就算係一個正常人，佢冇拍嘢冇成嘅，但係我見埋佢咧，佢嗰種死灰嘅程度咧，係同一啲咧道友咧係好接近嘅。同埋我細叔咧，亦都係即係喺紅十字會入面做過一段時間義工啦。咁就係專係去啲醫院咧，係去譬如同一啲病人去睇下佢有咩需要，譬如佢要雜誌啊，要啲乜嘢啊，咁啊幫佢攞啊安排啊，咁啊亦都同啲病人傾下偈啦。咁我亦都係見好多咧
係譬如而家同佢傾偈，轉頭隔2-3個星期會唔見咗，即係已經係過咗身咗。係啦，所以我好清楚嗰個人啊，究竟佢嗰個氣場咧，佢嗰段時間係得與唔得，甚至乎咧佢真係好難聽啲講啦，佢唔得嘅時候嗰個氣場係點樣咧？係淨感覺到嘅。咁我行埋去埲牆，我匿埋眼，我係瞌埋對眼，我係直情喺度感應啊，嗰個有冇能量喺度咧？因為正常我感覺你靈體其實都會有一股能量，即係我會咁睇啦，因為我自己會比較咁樣諗咯，係 feel 唔到有嘢嘅，完全 feel 唔到有嘢嘅，甚至乎咧嗰埲牆咧，其實後面都係好空框框嘅。哇！呢件事都真係幾驚下喎，因為你係回頭幾次都見到有佢喺度，跟住又唔喺度啊嘛，好似同你玩緊紅綠燈捉伊人嗰啲咁樣樣。當陣時咧，其實呢個 case 喺阿 Edmond 度講出嚟咧，有好多聽眾咧係即時係即係熱心嘅聽眾咧係去附近影翻啲相啦，咁影翻個地點出嚟擺上網啦。咁亦都有啲聽眾咧係譬如喂有翻啲回應啦，咁話嗰個位其實幾邪下。咁阿水哥咧就係咁啱咧，佢有啲而家有啲回應啦。咁而家絕對獨家嘅澳門街啦。同埋呢個Edmond 嗰邊咧，我都未講出嚟嘅，咁靈王府獨家啦，水哥，多謝晒。係，咁就係即係講緊幾年之前啦，咁就嗰陣時我就有個 friend 係即係都係3-4點嗰個時間啦，就即係啱啱去即係去完酒吧飲嘢。咁就送翻個 friend 返屋企，咁就即係有一個 friend 係醉咗嘅，即係佢哋3個人嘅，3個人翻去嘅，咁就揸車。我個 friend 係冇飲酒嘅，咁就佢就同另外一個 friend 咧就帶咗我醉咗個朋友咧，就即係上去即係翻屋企啦。咁佢就喺下邊咧就即係停低等佢哋啦。係。咁亦都有巧合，就係不過今次就仲犀利，就唔止一個老人家，仲有一個仲有一個伯一婆。哇！係咁樣就係首先個 friend 就即係倒後鏡見到佢哋啦，咁跟住擰轉身望一望，冇喎。係。跟住再咁本來就望即係車，即係你個中控台上面嗰個啦。倒後鏡係啦，倒後鏡咁跟住冇，跟住車窗出邊嗰個再望一望，有啊，都冇，有車窗有，但係擰轉係冇嘅喎。係，不過其實嗰度都真係幾猛㗎。有冇話啲典故話嗰度之前係啲咩地方？點解會有啲咁猛嘅，即係成日會有啲咁猛嘅事發生嘅咧？嗱因為其實嗰度咧就以前咧嗰度附近就係咪海嚟㗎？蕭文進到海未啊？嗰個位？嗰個位未到海。OK。但係嗰度我同你講過啦，嗰度係後尾問翻一路人家，其實嗰度係亂葬崗嚟㗎嘛。我聽個版本就唔係亂葬崗喎，反而就係即係話咧70年代嗰陣時咧，你就知國內比較動盪啦。係。咁樣就儒家時代啦。係啊，咁就好多人咧就點講啊？走難。唔係啊，係俾人即係批鬥。係啊，鬥死咗嗰啲咧就飄過嚟嘅，係成日係。喺海嗰邊飄過嚟。係啊，因為佢對面就其實係大陸嚟㗎嘛，但係就未到咁出嘅，因為嗰陣時即係你而家見咧就其實離海好遠嘅，但係其實嗰陣時未填海咧，即係青州嗰度咧就都幾近嘅，都幾近海邊嘅都。會唔會係咁咧？蕭文進？應該如果你咁樣講咧，甚至乎之前啊都講過啦，係在關閘嗰邊咧，鴨涌河嗰度一直飄落嚟。係。你當陣時其實其實嗰度咧就應該唔係海，倒翻轉咧，其實嗰條河咧，佢引水落嚟咧就係嗰個耕田嘅，嗰度係田地嚟嘅。跟住我哋嗰個位應該，我哋而家撞到靈體個位就唔係田，嗰陣時應該就係即係可能係一啲山邊嗰啲路。係啦，咁就即係都同埋嗰區咧，其實咧我哋以前叫二區，係比較荒蕪啲，即係澳門嚟計啊。當然啦，市中心就係譬如喺噴水池啊、葡京啊，甚至乎以前嘅內港碼頭就位於市中心啦。咁嗰一帶比較荒蕪，係而家即係澳門咁細啦，咁同埋發展咗咁耐啦，而家就冇分邊個市中心啊，到咗咁多人㗎啦。但係
其實嗰度我有個鬼故喎，但係今日夠唔夠時間啊？定分享埋咯，買個關子分享埋講埋。嗱都係嗰附近，咁樣就即係我有個做差佬嘅嗰啲叔父輩嗰啲啦，係細叔伯啦，係啦細叔伯，唔係警察警察 police 即係PT 嗰啲巡更嗰啲，係係咁又係嗰陣時啦，咁就即係佢就都係關我啱啱講，即係文革嗰陣時啦，就成日咧會見到啲鹹魚咁樣，即係飄過嚟啦，即係咁俾水沖咗過嚟啦。咁有一晚，咁佢就即係揸警車咁樣巡邏，咁佢見到前邊，哇！又瞓，即係又趴住咗幾件咁樣過嚟，咁樣諗住過去睇下啦。點知佢行前啲，即係佢揸車行前啲，跟住佢見到10幾個半透明嘅，着住啲解放裝咧，有啲仲係俾人五花大綁綁住啊，披頭散髮嘅靈體，青色嘅，咁樣就行過嚟嗰度，咁就但係就即係向佢架車行過嚟喎。咁但係就喪屍嗰啲嚟咯，大佬。係，咁但係就我個細叔伯就冇事，因為可能係即係差佬咧黃氣咧，咁樣就啱啱係就喺佢架車隔離咁行過咯，即係飄過呢個話飄過，係。哇！呢個好驚喎，呢個情景10幾個喎，仲要係即係嗰啲係解放軍嗰啲裝束，唔係解放軍，即係類似中山裝嗰啲咧，即係中山裝70年代大陸嗰啲點形容啊？地主啊，即係嗰啲著中山裝嗰啲點講？唔係，總之係即係你係見到咧嗰陣時，即係着住啲大陸人嘅服飾啦，你係比較特別㗎嘛？嗰陣時即係好似中山裝咁樣，個個都係嗰個年代。不過就佢哋應該係俾人即係批鬥死咗啲嘅冤靈啦，應該係啦。哇！但係個情景，如果各位聽眾呢一刻可以即係想像下咧，你一架車前邊有10幾個呢啲咁樣嘅造型啦，跟住嘅朋友向住你行過嚟，真係好恐怖喎！哇！佢其實仲恐怖，喺佢隔離行過，唔理佢。係咯。我唔理佢呢個 OK，係因為有個上車就話搭上警車咁點算？個畫面幾震撼啊！即係你，哇！你見到架車喺隔離咁樣慢慢咁樣喺度移過去。喂，高迪哥，我問你個問題，你有冇諗過一樣嘢咧？我哋可能見有啲即係大部分嘅人啦，你冇呢個即係叫做話嗰個叫俗稱譬如話天眼或陰陽眼啦，你見唔到靈體嘅時候，其實靈體都係見唔到我哋嘅。都有咁嘅可能性，我諗佢哋都可能係真係，可能話我哋見到佢哋嗰陣時咧，佢哋都未必話見到我噶嘛。係咯，會唔會倒翻轉？其實佢哋所謂冇反應，或者有時所謂透過或者飄過，會唔會根本佢都見唔到？我哋即係會唔會係其實係空間係唔同嘅咧？會唔會係咧？好似我哋成日講就話頻率唔同，所以佢哋對唔到咯。即係唔同話大家對望或者對講嘢咁，係根本唔啱 channel，係啦咁計啦。係啦，根本就係就算係你見到佢，佢未必都見到你，或者係佢係直頭企喺我哋側邊㗎，但係我哋完全感覺唔到㗎。但係可能係因為可能命格啊，又或者可能係咁啱嗰個地區嘅地磁啊、磁場啊，突然間吞啱個頻率，跟住我哋又可以接觸到佢哋咯。同埋我覺得其實靈體咧係有惡意同埋冇惡意嘅，即係我譬如我啱啱所講嗰個，譬如我自己見到個老人家，我覺得佢冇惡意嘅。可能嗰個就路過嘅。係啦。佢都可能未必知道你見到佢㗎。應該唔係，因為佢望住我㗎嘛。我望住你，哇！咁就驚啲啦。即係大家對望，同埋譬如好似我係一擰轉身，跟住佢係企喺度望住我，跟住我再1秒唔夠，再擰翻轉身，佢又唔喺度咯，消失咗。咁即係你係 feel 到佢大家係對望緊噶嘛？呢啲眼神嘅接觸就真係好浪漫啊！係好浪漫。OK， 哇！你即係呢單嘢係冇喺你哋之前澳門街講出嚟嘅喎，多謝晒喎。係。唔係有講過，我有講過佢嗰 part，但係水哥呢 part 冇講過。係啦，水哥嗰 part 就冇。今日係靈王府獨家嘅。咁我哋亦都唔會喺其他嘅渠道咧係打算再講翻多次嘅啦。咁如果即係我哋都會咁講噶啦。如果大家有興趣聽翻咧，就去翻我哋 Crossover 靈王府嗰集度聽翻啦。
係，多謝晒。咁啊，喂，其實咧今日嘅時間其實差唔多啦，因為其實而家都我哋澳門呢邊咧都深夜，其實都12點幾啦。咁啊我哋聽日即係都好多都要翻早啦，黃米少聽朝翻6點鐘啦。咁所以咧，喂，不如咁啦，下次我哋咧再過嚟 crossover 嘅時候咧，因為我哋應承你啊嘛，即係我哋話大家喂互相 crossover 啊嘛。咁啊，下次咧我啊真係啦，再攞啲賭場嘅講講好唔好啊？有得，或者開張期票啊，開張期票。我會有啲獨家嘅料擺喺翻靈王府嘅，例如咧，早排咧就澳門而家好興啊，喺一啲酒店，譬如話美高梅啊、凱旋門啊、威尼斯人啊，一啲金沙啊、甚至乎永利新嘅嗰棟咧，咁都係好多酒店咧係興咧係喺佢一啲高嘅層數，例如20幾30樓咧，開一啲高層數嘅賭廳，因為個 view 靚啊嘛。咁就望住海噶嘛，咁啊最靚仔啦。咁啊原來咧呢啲咁嘅賭廳咧有啲新鮮熱辣，2012年開嘅咧，會係當中會有一啲故事喎。咁可能係牽涉係入面咧有一啲喺入面度做嘅員工咧係親身經歷，跟住咧係直接譬如係同我講翻。咁啊甚至乎牽涉到有啲咧直情係要可能係啲名啊或者係有啲嘢要改翻咁樣嘅喎。咁啊，下次咧，我會預備1、2個啦，就獨家靈王府咧會攞翻出嚟同啲聽眾分享嘅。冇問題。咁如果係咁。